麥田係代表整個世界。好嘅種子就係天國之子，稗子就係惡者之子。殺稗子嘅仇敵就係魔鬼。收割嘅時候就係世界嘅末了，收割嘅人就係天使，將稗子掹出嚟用火焚燒。到世界嘅末了都係咁樣。我要差遣天使，將所有引人犯罪同作孽嘅人，由佢哋嘅國裏邊揀出嚟，抌入火裏邊。嗰陣時，佢哋必定會切齒哀哭。但係義人卻要喺佢哋天父嘅國裏邊發出好似太陽一樣燦爛嘅光輝。能夠聽見嘅就要留心聽。天國正如一個埋喺地裏邊嘅財寶，有人發現咗就將佢埋好，然後歡天喜地嘅變賣佢嘅財產，買咗呢塊地。天國又好似一個商人四處去搜尋珍珠，當佢揾到咗一粒價值連城嘅珍珠嗰陣，就去變賣咗佢所有嘅產業，將佢買落嚟。天國又好似撒喺海裏邊嘅網，要捕捉各種魚類，網滿咗就將佢拉上岸，然後坐落嚟挑選，好嘅就收埋，唔好嘅就抌出去。世界嘅末日亦係咁樣，天使要將壞人由義人裏邊揀出嚟，抌喺火裏邊。嗰個時候，壞人必然要切齒哀哭。耶穌講：以上呢啲話，你哋明唔明啊？門徒就回答啦：我哋明白啦。耶穌又對門徒講：凡係熟讀聖經嘅律法教師，接受天國嘅道理，做咗門徒之後，就好似一位主人，由佢嘅倉庫裏邊攞出新同舊嘅財物嚟。耶穌講完咗呢啲比喻，就離開嗰度，翻到自己嘅家鄉，喺會堂裏邊教導人。啲同鄉都覺得好稀奇啊，就議論紛紛啦。佢由邊度得到呢種智慧嘅呢？係邊個俾佢呢種行神蹟嘅能力呢？呢個唔係木匠嘅仔咩？佢嘅媽媽唔係瑪利亞咩？仲有啊，佢嘅細佬唔係雅各、約西、西門、猶大嘅咩？佢嘅妹妹唔係亦都住喺呢度嘅咩？究竟佢由邊度得嚟呢一身本領呢？啲同鄉對耶穌起咗反感，耶穌就對佢哋講：先知到處都受人尊敬，反而喺自己嘅家鄉唔受尊重。耶穌由於佢哋唔相信，就冇喺嗰個地方多行神蹟啦。